你啲咩啊？Hello， 大家好，我係 Angel。咁我哋而家喺飛機上面準備起飛去塔斯曼尼亞嘅 Hobart。啱啱經歷咗人生中最癲嘅趕飛機。我哋本身係6點機啦，但我哋5點零鐘先去到機場，然後機場入面又開始超級無敵多人。boarding 嘅時間係5點半啦，但係我哋5點半嘅時候咧都仲喺度排緊隊。係後尾 last call 嘅時候瘋狂插隊 last call 啦，過安檢啦。先係佢有 last call 嘅，先至順利地上機咯。不過唔係淨係得我哋係咁樣啦，而係有差唔多起碼10幾20個都係6點機嘅人，都係5點半仲喺出面咯。但係啲澳洲人都係慢慢行。好笑喎！瞬間唔知我哋喺度急咩。係佢哋都唔跑，佢哋因為佢哋澳洲人。咁我陣間起飛之後，我就會化少少妝，執一執個樣。咁我哋去到塔斯曼尼亞再見。Be careful when opening the overhead lockers, the items may have moved during the flight. Please take any face masks or wipes, whether used or unused, off the aircraft with you. 啱啱我哋落機之後極速攞完行李，跟住而家上咗一個叫做 Skybus 嘅接駁巴士，出緊去 Hobart 嘅 City， 然後我哋就會去酒店嗰度放低行李先，跟住我哋就會出去一個叫 Salamanca Market 嘅市集嗰度行下。而家嚟到 Salamanca Market， 咁 Salamanca Market 就係一個塔斯曼尼亞逢星期六先至開嘅一個戶外市集。佢呢度匯集咗超過300檔嘅攤位啦，有一啲手工藝品啊、小食啊，或者一啲農產品，即係例如一啲蜂蜜啊或者果 jam 等等。跟住啱啱我哋喺其中一間買咗個熱狗，12蚊超抵。係一個德國腸嘅熱狗。不過超 heavy 咯！你咁多醬，你真係咩醬都落啊！同埋啱啱都喺其中一間買咗少少啲細細罌嘅果 jam 啦、楓糖漿啦，去做手信。我已經食咗3隻。都話咗啦。買半得個6隻你食嘅，3隻我得翻3。不過我平時喺香港係真係唔食蠔啊，所以我掛快啲買啊。題外話就係大家嚟到澳洲一定記得要自備水樽咯，因為澳洲買水都幾貴。但係咧，澳洲因為佢嘅水喉水可以飲啦，你就會成日見到嗰啲水機咧出現喺某個位，咁你就可以斟水飲啦。買咗一個八爪魚嘅串燒，你個樣好意味，好意味深長。同我想象中有啲唔同。呢個咩醬？Smoky lemon and garlic 我睇翻啲片，成日覺得自己食嘢個樣好核突。呢個應該好食啲。我唔係嗌你食啦，我唔食嗌你食。係。因為熱啲就好咯。係咁買嘢食，係咁買嘢食。呢個算唔算係冬甩啊？係啊。原味冬甩，因為之前喺因為之前試過買有醬嘅冬甩好甜，所以而家嗌咗個原味，淨係得砂糖嘅冬甩。哇，原味嘅都好。我哋啱啱又買多咗半份嘅西班牙海鮮燉翻嚟食。我有一隻手拍片，一隻手碌。哇！個石頭好硬啊，我 pat pat。好大陣蝦醬、蝦膏嗰陣味咯，即係蝦。大支，大支。好唔好食啊？確實，我覺得塔斯曼尼亞啲海鮮類嘅好食過悉尼好多，係嘛？超正！哇！後面都有啊！哇！佢哋係咪打交啊？喺後面呢間買咗一串帶子串燒，好好食啊！佢中間講係番薯咯，要唔要？好啊！
我本身以為呢個石龍灣 Car Market 係有啲似 The Rocks Market， 但係比想象中多好多鋪咯，同埋佢嘢食區都多好多咯。我覺得呢度好似優秀啲。大家如果嚟塔斯馬尼亞嘅話，一定要食多啲海鮮。見到有海鮮鋪唔好猶豫，買就啱啦。501、510，冇錯房啊嘛。因為今朝好早落機嘅關係，咁我哋喺 market 都逗留咗，起碼大約3個鐘左右嘅時間。跟住啱啱就去咗酒店 check in， 然後擺低咗少少行李。酒店就正正常常啦，雖然好細間，但係都梳花所有嘢望落都係乾淨企理。但係一啲個人用品可能牙刷啊，或者剃鬚刨啊、拖鞋嗰啲佢就冇提供嘅，但係洗頭水、沖涼梘嗰啲就有嘅。然後我哋而家就準備去一個叫 Mona Museum 嘅地方，咁我哋就搭緊佢專屬嘅船 Mona Ferry 過緊去。呢個 Mona Ferry 佢甚至有分商務艙同埋普通艙，有呢個吧台位俾大家嗌嘢食啦、嗌酒啦，或者嗌嘢飲嘅。我哋而家就嚟到 Mona 嘅入面，咁 Mona 嘅全名就叫做 Museum of Old and New Art 啦。咁佢係由一個叫做 David Roche 嘅富豪啦去建立嘅。咁主要咧就係擺放一啲佢自己嘅私人收藏品啦。佢收藏品入面由古埃及啦，去到木乃伊年代，甚至係現代嘅前衛藝術咧，佢都有收藏嘅。咁啲藝術品亦都經常會以性啦或者死亡等等嘅主題去呈現。由11年開幕以嚟，佢呢一個比較多前衛藝術嘅博物館咧，甚至俾大眾稱為一個顛覆性嘅成人迪士尼樂園。啲職員會即刻叫你 down 一個佢哋嘅 app 啦，咁我都幾建議大家去 down 嘅，因為呢度入面真係超級無敵咁多嘅抽象藝術啦，係我哋未必理解到佢嘅 concept， 而透過呢個 app 咧，我哋就可以知道佢每個作品嘅理念啦或者名，咁就會睇得更加舒服。有好多嘅藝術品咧，甚至係起喺度嘅建築啦，或者一間房咁樣啦。所以我都覺得大家幾值得嚟睇，因為佢真係有好多唔同類型嘅收藏。我諗到呢度一個致命嘅缺點啊，就係呢度實在太大啦。我哋又落翻嚟，媽，我哋蕩失路。我覺得呢個博物館絕對係我人生中見過最 fancy 嘅藝術博物館。無論係佢嘅 layout， 無論係佢嘅種類、主題。確實，我覺得佢個 layout 同場地都好有心機。你見佢啲嘢咁樣起到一成個迷宮咁，真係。行完 Mona 之後，我哋換咗套衫，去咗一間叫 Fico 嘅餐廳食 fine dine。呢一間餐廳主打食意大利嘅創新料理，唔同季節亦都會推出唔同嘅 menu。準備食佢嘅前菜啦，佢前菜都有4款。咁佢哋唔俾佢係咩嚟？呢個就係食就係。另外我哋頭先都叫咗2款嘅 mocktail， 一款就係 Keys Home 牌子嘅 Premium Cola 啦，咁佢同平時嗰啲可能係唔同味嘅，相對淡啲啦。另一杯就係 Cherry Yuzu Sour。我哋而家食緊一個沙律刀嘅包，配一款特別嘅油。啱啱先 search 住 Semite Lapa 應該係急藍菜油。哇！呢啲包裝好熟。呢個係一個以紅蘿蔔做底嘅炒汁，跟住入面加咗帶子啦、飛牛油啦、龍
糕啦，同埋蘿蔔。佢味係好食，但係個質感好得意咯。呢個係一個比較創新嘅意大利飯啦，入邊有青口苦艾酒同埋一個咖喱葉。跟住上面仲有一層北部啫，係用檸檬整出嚟嘅。確實係有種檸檬葉咁嘅味咯。個芝士嗰個濃烈度對我嚟講有少少苦啊。I think it's the cheese. Okay. Yeah. But it's okay. In Asian culture, we don't add that much cheese from time to time. So I think it's understandable. Thanks for trying anyway. 呢個係一個用椰兔肉煮成嘅特色肉醬意大利麵。佢呢個 spaghetti 係紅色。係因為佢用咗甜菜頭去染色咯。一開始有啲鹹，但係食落口你就會開始發現所有嘢都幾 make sense。嚟到今日嘅戲肉啊，就係呢個野生鹿肉。其實佢同牛肉真係好似咯，佢係一種嗰種肉質比較嫩啲嘅版本嘅牛肉啦，而且嗰個血味比較重啲嘅感覺。我覺得佢係好食過牛肉㗎。但純粹我真係有種呢個唔係我食開嘅肉嘅感覺嘅，我個腦嗰樣嘢充斥咗個腦咯。我哋而家準備食呢個芝士嘅，佢配落係幾好嘅。我覺得我唔中意食呢啲芝士，佢真係有種哇好濃烈嘅芝士酸臭味。呢個係一個士多啤梨嘅優格配上呢個洛神花味嘅雪糕。有冇食到啊？洛神花？我唔識分，我淨係知道有陣好香嘅嗰陣味咯。Last but not least 嘅泡芙。You'll sleep very well. 佢勁似嘉頓咧瑞士卷嗰種檸檬味嘅。